你有冇叫你阿嫲訂住你啊？冇啦，點解啊？唔知啊。冇呀，因為有冇咩啊？有冇咩啊？有一定。佢訂咗。Yes！ 喂 ！Yes！ 葡萄牙晉級啊！幾多比零啊2-1。唔係啊。好。克羅地亞乜嘢啊？2-1。唔係啊，得意嗰個黃色面嗰個咩一家嗰個都話今年世界盃係葡萄牙啊。唔係啊，今朝嗰場2-1啊！所以話咯，克羅地亞。我賭3000蚊落去到嗰個葡萄牙度，一定係佢。葡萄牙捧杯，唔係我想嘅，不過係冇可能實現咯呢件事。如果有咁點啊？我覺得應該係法國又或者西班牙。你敢唔敢而家出去行過去？食屎啊你！跟住瑞士對嗰個叫乜鬼話？埃爾及啊！我睇下先。加啲聲音好聽啲。因為你出去做咩？有世界盃啊嘛。係啊，我睇到。第一部睇嘅，最尾都埃及，亞啲就係澳洲對埃及。唔係啊，仲有場㗎。乜嘢係埃及啊？埃及。埃及比埃及好多唔知。